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師傅台，我係劉一言啊。今日我哋繼續咧跟進咧呢個可伯何太事件啦。咁聽日咧據報道啦，聽日咧可伯咧就要出庭應訊啦。咁但係到而家佢都音訊全無喎。究竟佢係清醒啊，定係究竟佢係昏迷啊，定係究竟佢係個傷勢冇咩大礙啊？咁啊，我哋一無所知啦。咁其實到咗聽日佢有冇出庭，其實都心中有數啦。如果佢出庭嘅，大家就好容易啦，就見到究竟佢嘅傷勢如何啦，有冇包紮啦，或者行路正唔正常啦咁樣。又或者如果聽日佢都未出庭咧，咁其實大家都心中有數，佢嘅傷勢係有幾嚴重啦。咁其實如果真係呢件事發生咧，河馬咧就真係有排驚啦。咁至於河馬，佢已經第二次去咗差館報到啦。咁同埋咧，啲網友影到佢嘅頭部咧，就係已經係新墟出現啦，屯門新墟啊。咁啲網友影到佢個頭部咧，連膠布都冇塊，咁即係極速好翻啦。咁相反啊，可伯到而家我哋都仲未見到佢個蹤影喎。其實佢應該係6月5號或之前要應訊嘅，咁即係話一路都應該未出到庭，甚至乎有機會情緒唔穩定啦。見到佢呢幾日都好激動啊，情緒唔穩定啊，咁啊甚至乎之前又攞殺蟲水傷人啊，咁亦都攞個摺刀啊去界傷啊河馬，咁呢啲咁嘅行為，可能佢係情緒仲係好激動啦。咁如果佢聽日仲未出到庭，定係佢係有啲咩事咧？咁大家真係咁河馬咧都真係有排驚嘅呢個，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如果老人家咧係唔跌得噶嘛，跌一跌好大鑊。唔好話衫長褲短嗰啲啦，如果係話跌一跌行唔到，咁都好大罪嘅喎。而家兩個呢個傷人罪啊嘛，咁所以都好麻煩，好大罪。咁所以咧，我諗連河馬都求神拜佛，希望可伯聽日見到可伯出到庭，大大聲聲好有中氣咁樣鬧佢咧，我諗河馬係仲開心啊。雖然兩個都傷人啦，咁但係最終個官都應該會睇邊個傷勢比較嚴重啦，去判啦。當然，咁我今日咧其實就個標題就寫可伯醒未，其實唔係話我知道可伯昏迷咗問佢醒未，我係想話可伯你清醒未？你究竟知唔知呢一年過去發生咩事？你做咗啲咩選擇？點解你啲仔女唔認你？點解你得唔到嗰450萬？到底你覺得啲仔女係幫咗你定害咗你咧？其實你今日行到呢一步，究竟你清醒未咧？咁到底啲仔女係幫咗你啊定害咗你咧？如果你當日攞到嗰450萬，你今日會唔會一無所有咧？連錢都冇埋，而家都起碼叫做保住呢450萬，唔係落喺另外一個人身上，真係到時就真係人又老錢又冇。雖然而家話啲仔女都唔認你，未認你啫，咁但係起碼到最後，我都相信，如果你做翻一個正確嘅決定咧，其實你啲仔女始終都係同你冇隔夜仇嘅，可能佢都真係保護緊你啦。同埋而家到呢個情況，搞到咁大鑊，全香港人都知道啦。咁而你嘅傷勢究竟重唔重咧？你最後警察都係會通知你仔女㗎。咁其實到時你就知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啦。你亦都清唔清醒地知道自己今日係好好彩，即係如果你個身體冇乜大礙嘅話，你今日係好好彩，叫做買個教訓，即係可能損失咗少少錢，但係唔會話成副身家都冇晒啊嘛。起碼就算你啲仔女唔俾翻啲錢你嘅話，起碼啲錢都仲係落喺你姓何嘅何家身，即係裏邊啦，手裏邊啦嚇。你哋嘅子女手裏邊好過落喺人哋身上啊嘛，係咪？咁今時今日你都知道到底係咪真愛啦？之前就講到大家好恩愛啦，好真愛啦。咁你今日咁嘅行為真係好明顯，你應該知道咗呢一啲事情，而發展到咁樣嘅地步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你仲會唔會覺得當日你嘅決定係錯咧？
而你啲仔女嘅決定係啱咧？咁其實我啱啱都聽咗阿翁靜晶翁律師啦，都有講過關於即係可伯呢個450萬嘅事件啦。咁其實都好清楚了解咧，其實可伯應該知道咧，呢450萬咧係攞唔翻嘅，即係當時係攞唔翻嘅。只不過佢自己有少少賴皮啦，簡單啲，因為佢知道當時咧，佢亦都知道自己係單簽嘅，即係話佢當時選擇同個女共同開呢一個450萬嘅戶口嘅時候咧，當時佢已經知道自己係單簽嘅，即係話是但一方簽名咧，其實都可以喐到啲錢嘅。咁到最後佢見到個女攞咗佢啲錢，而佢堅持話自己呢個係銀行嘅錯啦，一定要雙簽啦。咁其實咧，銀行咧即係喺當時都同佢確認咗係單簽，而佢自己都知道係單簽嘅，因為佢當時亦都喺東張西望有講過，因為老人家咧就同個女，因為老人家可能隨時有啲咩三長褲短啊、冬瓜豆腐啊，咁起碼個女可以幫佢處理到啲錢銀嘅嘢，咁所以佢係知道自己係單簽嘅，只不過佢有啲賴皮，就係覺得如果我上東張西望，夾硬拗會唔會拗得翻嚟咧？而當時飲咗太多迷魂湯啦，呢個河馬迷魂湯啊，咁啊覺得即係要攞呢啲錢咧，去俾佢另外一半去做生意。咁到而家啦，佢會唔會慶幸當日啲仔女冇就係又攞到啲錢走啊？亦都冇俾佢去攞呢一筆錢去俾呢個河馬咧？俾咗有冇諗過今日會點咧？即係人有老錢有冇喎？咁再講多少少啦，單簽同埋雙簽嘅問題啦。咁其實咧，聽呢個翁律師講咧，咁啊2016年咧，其實咧呢個可伯已經咧同佢個女咧開咗一個戶口啦，一個戶口咁啊共同擁有嘅一個聯名戶口啦。咁當時已經選擇咗單簽，咁單簽嘅意思咧就即係話是但一個簽名咧都可以攞錢走嘅。咁而雙簽嘅意思咧就係要兩個人一齊簽名咧先可以攞到啲錢走嘅。咁所以咧可伯好清楚知道自己當時係選擇單簽嘅，而喺2024年嘅時候咧，好似銀行咧都有再同可伯講，嗱呢個係單簽嘅，咁可伯亦都知道呢件事嘅。咁到2024年佢個女攞走啲錢嘅時候咧，可伯都收到一啲短信係知道攞到呢啲錢，即係攞咗呢啲錢走嘅。咁只不過咧，佢當時飲得迷魂湯多啦，就想攞翻呢450萬。其實佢深知係攞唔到，因為佢個女係合法地攞啲錢走噶嘛，係冇嘢唔合法噶嘛，所以咧佢當時咧其實深知，只不過佢賴皮，亦都加上阿河馬嘅慫恿，亦都覺得呢個係真愛，攞晒成副身家都覺得值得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上東張西望，就想嘈到銀行去追究翻銀行呢件事，嘈到銀行可以幫佢攞翻啲錢翻嚟。或者銀行賠償俾佢啊之類咁樣啦，冇人知佢諗咩，總之就想攞翻個450萬啦。咁當然啦，到最後根本冇可能啦，因為成件事佢清楚明白，成件事亦都係單簽。佢亦都喺東張西望承認過自己點解要做單簽，原因係因為佢覺得老人家有啲咩事嘅話，個女可以幫佢處理佢嘅錢銀上面嘅嘢。咁所以其實佢喺公開嘅媒體都承認咗啦，佢知道啦，即係佢清醒地知道啦。咁所以佢攞唔翻嘅。至於佢點解要搞到咁大件事，話要攞翻，係佢個心態諗住氹住河馬先啦，等阿河馬覺得佢有機會攞到450萬啦，定係佢諗住賴皮啦？我嘈下咧，我老人家扮唔清醒啊，扮糊塗啊，咁樣就可以攞得翻咧。咁啊冇人知佢個心諗乜嘢啦。咁但係佢今日我都係嗰句，可伯你醒未？你知道當日你啲仔女攞咗你啲錢出嚟係咪一個正確嘅決定？而你攞唔到筆錢係咪好彩咧？而家你咪覺得自己真係叫做不幸中之大幸啊！只係損失咗少少錢，就當買個教訓啦，買個經歷咯。咁起碼唔會去到人又老錢又冇啊！而家老婆都走埋佬咁滯啦，老婆都想走佬啦，我可以咁講。
咁另外咧就係起碼你保住呢嚿錢，雖然去到最尾，你會唔會攞得翻咧？即係或者你仔女會唔會俾你咧？起碼呢嚿錢咧，就算你啲仔女唔俾翻你，都係落翻喺你何家嘅子孫身上啊嘛，唔係落咗人哋嘅手上啊嘛。如果落咗人哋嘅手上，唔代表今日嘅事情唔會發生喎，唔代表你有錢咧。今日呢個局面唔會發生喎，只不過你衰多樣嘢就係俾人呃埋啲錢咯。而家可以話呃感情就算啦。咁我希望你真係清醒，慶幸當日啲仔女做嘅決定係啱。之後咧，其實如果即係一個叫做釐清咗個關係，你諗清楚啦，清醒咗啦，慢慢同啲仔女修復翻你哋嘅關係啦。始終切肉不離皮，同你有血緣關係嘅，咁始終你啲仔女咧，我覺得有一日佢都係會同你好翻嘅。咁同埋咧，你今次受傷，警察一定會通知你仔女㗎，佢哋唯一親人㗎嘛。到底你啲仔女有冇去見你咧？可能有喎，我哋唔知啫喎嚇。咁所以咧，到最後其實都係揾你仔女，因為佢哋唔可以揾河馬啦。咁個官都講咗啦，佢哋兩個互相唔可以見大家，因為大家都係呢件案嘅證人啊嘛，大家都唔可以見大家。咁警察見你咁樣有個咁嘅傷勢，一定第一時間通知啲仔女㗎。咁啲仔女有冇嚟見你，只有你先知啦。咁有嚟見你嘅，我諗你都老懷安慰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可伯，我希望你真係早日康復啦。咁聽日希望見到你健健康康咁上到庭，咁啊出庭應訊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跟進可伯何太事件，聽日見。